我開咗佢，你幫我捉住佢。我點解要賣呢一個咧？因為我知道我哋直播間咧有90%嘅人咧都係有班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加咗碘伏，加咗純淨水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見到。哎呀，我打多一劑係咪？搞下佢，跟住佢就變晒啲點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倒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嗰啲水咧佢會變清嘅，證明乜嘢啊？證明咧佢係可以將我哋面上嗰啲黑色暗沉嘅斑斑點點咧，佢係可以慢慢地，你哋經常用咧，佢會經常咧佢會慢慢地淡化嘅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打個1。10個女人有9個咧面黃有斑嘅，有9個噶。咁我而家咁樣，阿梁仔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唔係酒精去碘啊！我呢個唔係酒精嚟噶，我呢個係清水嚟噶。純淨水飲得噶。嗱，我唔飲啊！我飲俾你睇啦，我飲俾你睇。飲得噶，純淨水嚟噶。你唔使乜嘢啊？佢話酒精去水，好搞笑嘅就係一樣咩嘢咧？本身我哋嘅碘伏，你飲晒佢住，再倒啲再。嗱，你咪喐住，我飲過噶啦，呢支水你睇唔睇到？本身就幫我倒啲碘伏落去。碘伏本身有酒精啊！如果嗱，你睇唔睇到？你咪喐嚟，嗱，你睇清楚啦喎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喎，小婉姐姐呢個。嗱，你唔好喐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到？睇到。睇到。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嗱，咁我咁樣，因為咧，我咁樣吓，我呢一個我係59.9蚊。59.9蚊。你幫我捉住，係咪59.9蚊啊？59.9蚊本來就係略一支嘅，今日做活動咧俾多支嘅，我再送多一支俾你，3支。你問下個品牌方可以俾幾多份？咁即係20雞都唔使一支喎，20蚊都唔使。你平時如果你對面暗沉嘅，我哋晚上朝頭早我哋就可以放啲水放啲上去，就咁拍完就得噶啦。呢個82毫升噶，唔係嗰啲。然之後再點樣咧？然之後我哋搽咗呢一個，然之後咧我哋再可以搽下我哋嘅隔離霜，然之後可以直接上防曬噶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3重保護啊？又可以打我哋嘅斑，又可以搽我哋嘅防曬，再加埋我哋嘅隔離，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問下佢送多一支等於3支幾錢？59蚊夠3支俾幾多份？佢本身話俾50份你2支嘅，咁你而家又要咁你照俾翻50份，我哋準備上1份都唔加啦，因為我補貼多1支噶啦，59.9蚊1支2支再加多支3支。3支係120毫升嘅，你哋自己去試下，你應該睇到過噶啦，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呢啲唔係啲50毫升，唔係啲小容量啊，呢個係82毫升。你可以直情係咁樣倒出嚟。哎呀，你再問下佢可唔可以7天無理由嘅？唔啱嘅。7天無理由本身有啦。你用過佢用7日唔好嘅，可唔可以退？問下佢。可以。問咗未？問咗啊，全部退翻。問咗啦，好冇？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咯，得50份咯，1份都唔加嘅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已經上咗係1號。你哋自己去搶，因為今日咁樣破價出嚟，俾3支俾到大家噶啦，已經俾3支噶啦，已經唔係3支啊！你要搞清楚佢個名叫乜嘢咧？佢個美白去斑水吓，美白去斑水。如果你哋有啲皮膚暗沉嘅，啲皮膚唔靚嘅。同埋咧，你平時咧行出去曬得多嘅，我哋就當爽膚水咁用咗佢。用咗爽膚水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個隔離霜嘅。係。我哋嘅隔離霜係9.9蚊吓，我同你講，我上多50份，我哋嘅。